扮福為人間，咁啊小米你真係好犀利，佩服到即係五體投地。點解咧？請嘉賓請到廉記上嚟喎。哦，唔係即係我哋由細到大都好中意睇電影。啱啊！咁啊近年就可能比較就爭少少啦。咁啊點解咧？因為我講過好多次，我媽媽以前喺呢個戲院裏邊咧做清潔㗎嘛。咁啊成日都放我哋入去睇電影。咁啱啱我適逢我成長個年代咧，亦係香港電影最輝煌嗰個年代啦。咁啊其實跟住就啲人就冠咗個名，就叫新浪潮。話呢個字就到今日，我諗都係應該前無古人。咁啊有冇後無來者我唔敢講啊。不過都係係一個幾特別嘅年代啦。咁其中個新浪潮嗰個年代咧，咁啊即係好多導演啦。咁啊其中有個導演我非常之中意啦。咁啊今日請我上嚟就係張國榮。多指教多指教。我就叫佢做張導嘅，即係比較傾向大陸化少少張導啊嘛。咁啊，所以今日揾你出嚟傾偈，因為阿張導就係電影、電視，哇，兩棲類。仲要跨部門甚至去咗廉政公署，都拍咗一系列我哋而家都成日睇到嘅，即係嗰啲廉政行動啊，廉政先鋒啊嗰啲，即係嗰啲電視嘅。咁即係好有電影感嗰啲喎，仲要係。所以今日梗係一場一定要請阿張導上嚟傾下偈啦。咁啊，張導我都知你涉呢啲行幾，即係都數十年啦咁講啦，呢個好有經驗嘅人啦。但係當初係咪其實你做呢個所謂演藝事業係你有心啊？定係無心咧？有心，但係冇能力嘅，即係應該做唔到呢行嘅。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又唔係讀電影㗎，或者即係又冇，即係又唔喺電影，好奇怪嘅。包括我都又唔係喺電影圈裏面，即係轉啊，即係咁樣嘅，係無端端咁入咗行嘅，即係嚇。咁可能之前咧就係點咧？其實之前咧細個就即係冇乜嘢玩啊！即係啲朋友去游水啊，啲朋友或者甚至去打麻雀啊，咁我都咁鬼肥，唔好游水啊！打麻雀死啦，我輸嘅喎，又唔得咁啊！於是咧啲時間通咗出嚟咧，就我其實嗰陣細個中意影相啦。其實中意影相都係其實中意睇戲嚇，即係睇戲咧就係好好睇嘅，因為其實電影對我嚟講就真係冇得頂嘅，即係特別係課我嚟講咧，即係係必須嘅。係點解咧？因為電影係有個好好嘅功能，電影有個功能咧就係逃避現實嚇。咁我細個嗰個即係嗰個生活啊，或者嗰個環境咧都係幾坎坷嘅，即係直情即係飯都冇餐好食嘅。咁當然睇戲咁都係其實好平啫。我哋走去睇公餘場，前座2毫子嘅啫，2毫子即係 20 cents。咁就可以睇入去睇戲㗎啦。咁如果嗰日有錢可以睇中座咧就係4毫子嘅，4毫子可以睇到。咁所以咧就成日去，特別有間喺紅磡嘅即係嘅戲院咧，咁就真係成日去睇公餘場啊，或者早場啊咁樣，咁就可以睇好多戲啦。即係嗰時已經有種可唔可以咁嘅潛移默化？哇！即係第日我拍下電影就好啊！咁嗰時係咪已經開始？即係你已經開始熱愛啊嘛？都試過咁樣講過一句咁嘅説話㗎，即係嗰陣時可能十零歲咁講一句咁嘅説話啦。我哥望住我就講咗一個字咯，對住我。但係唔係啊？唔係，好即係唔係粗口嚟嘅。哎呀，咁你講啫。佢話讚咁樣，俾個讚。但係嗰個仲勁過粗口㗎。嗰個字就真係即係令到我清醒咯。咁就係佢嚟講嗰個字咧，就係講即係 N 字音比較重嘅，就係講話你。咁所以其實我哋個環境係冇可能嘅，即係有飯食你開心啦，咩做即係你即係我嗰次就係講㗎，如果我拍戲咧，佢就講句你，即係真係嘅，即係冇可能嘅。咁然後咧就係到差唔多咧，我就即係其實又冇入行啦，即係咁然後就係拉尾就係玩嗰陣時咧就其實都唔知有咩事發生嘅，即係就係我有個即係我個姐夫啊，咁佢咧就係唔知出入口嗰啲玩具嗰啲嘢咧，咁其中咧有個玩具咧就係一架8米厘嘅攝影機嘅，但係呢個攝影機咧就係乜都冇嘅，即係冇得光圈校啊，冇 zoom 啊，咩都冇，一個 box 咁嘅啫。咁你照自己，即係佢又講啦，有個太陽喺度，有個陰天喺度，有個咩喺度，咁你就掹咗個可以拍到嘢嘅。拍到嘢嘅，咁第一次拍嘢咯，但係咁拍咗出嚟咧就真係嗰個驚天動地啊！
驚天動地，驚天動地咧就係即係嗰個年代屋企有電視咧已經好叻㗎啦。然後咧，我竟然可以拍到電影啊！即係8米厘電影放出嚟咧，嚇到係冇人見過嘅，即係冇人見嚇！即係個個即係以前我細個咧就係即係可能細個即係8歲9歲咁樣，同啲大人傾偈咧，即係啲大人係見唔到你喺邊度啊！即係唔會同我講嘢嘅嚇。咁到我拍咗呢個咁嘅片咧，突然間啲大人另眼相看嚇，真係㗎，即係突然間長大我嚇，佢真係覺得好犀利。即係嗰陣時可能我唔知可能12歲咁樣㗎。12歲拍8米。係啊，唔知可能13歲啦，13歲。真係我哋好早熟喎，又即係知點拍都好犀利喎。再開頭因為真係嗰個攝影機唔使錢咯，唔使錢咁然後不過菲林要錢啦。咁就第一次拍咗出嚟就真係自己都嚇到咯。即係我影我家姐啊，影啲咩咁樣，哇！啲人即係嗰個年代咧，講緊係60年代，睇下係咪60年代啊？嗰陣時啊，即係60年代中啊之類嗰陣時咯嚇，即係咁，所以咧即係啲人睇見就都係真係覺得係冇可能發生嘅事咯。咁拍完之後，你阿哥肯定都會改口啦，唔會話你。你阿哥可能話嗰時可能又係改口一個字啊，掂。會唔會啊？即係聽你咁講好犀利，12歲如果真係我哋12歲。即係我啊後你一輩啊，12歲我咩叫8米厘，我都仲烏下咩嚟㗎？真係唔知係乜嘢嚟嘅喎，真係。咁跟住拍完之後，係咪屋企人都覺得喂你可以？其實都咪驚訝咯，即係覺得點解會可以做到啲咁嘅嘢啊？咁好多真係多到即係嗰陣時我10零歲，但係有個50幾歲嘅啦。你揾我做主角啊？50幾歲喎，叫我僆仔12歲、13歲啊，叫你係你導演嚟嘅。即係你覺得嗰個成長都係而家嗰個年代12、13歲當然好成熟啦。嗰陣時我哋12、13歲，即係可能嗰套片仲喺度，即係仲會係即係真係好仲細路好多咁樣啦。咁但係嗰陣時就覺得突然間即係唔知咧一個 moment 就成長啦嚇，即係突然間啲人覺得你哇好犀利啊！即係個個睇見都嚇親咁樣啦嚇，咁然後就開始就自己玩啦。咁自己玩咧就係其實就冇學嘅，咁然後咧就係譬如睇過個電影你咪 copy 佢咯，即係點樣去人哋點樣拍我點樣拍，然後自己諗啊咁，即係總之儲夠錢。都幾貴㗎菲林，個菲林咧嗰陣時18蚊嘅，18蚊一餅菲林嘅嚇，咁所以都要儲夠錢，因為一餅菲林都係得3分20秒嘅啫，即係所以咧要哇你淨好小心，即係唔可以隨便，即係隨便去浪費嗰18蚊咯。咁我聽你咁講，其實你算唔算一個好早熟嗱？即係嗰個年代其實我哋唔知咩叫早熟，其實你感覺係咪啊？阿張導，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好早熟啊？唔係好多人都唔知咩喎？你話已經可以，其實我就好遲熟嘅，我到而家都覺得唔長大。我覺得我自己而家都係真係唔知咧，即係而家我60幾歲啊！啲人我16幾歲，16歲幾咋？即係我自己個感覺都係啦，即係啱同你相反咯，我就係真係好遲熟。但係好犀利喎！如果你嗰時已經知道話拍咗出嚟8米厘，跟住就仲要諗下喂拍落去喎，仲要揾即係18蚊一餅，要儲㗎，慢慢儲㗎，18蚊，慢慢儲㗎，一毫子咁儲㗎。應該儲幾耐先可以有一餅俾你拍啊？如果咁計法咯。其實幾好嘅，即係我嗰個過程令到我都減磅嘅，因為我唔食早餐啊，即係係啊。即係翻學俾唔知過2我去食嘢啦，咁我食一個6毫子嘅陽春麵啊，咁於是乎咧我哋可以即係嗰陣時就冇咁肥嘅，嗰陣時瘦啲，咁啊儲埋啲錢咧就我哋拍戲啦，即係咁樣。咁一路呢個方向都唔會動搖你啦。咁係咪一路咁樣都算唔算順利咁樣可以入到呢啲演藝界咧？其實就奇蹟添咯，啲奇蹟不斷咧出現嘅啦，即係不斷。即係就係真係不斷出現嘅，即係我拍咁，其實我都冇，即係我係我阿哥嗰句好清楚啊，你一聲咁，我知道我自己乜料。即係不過我可能我一陣要補翻數，即係我阿哥又講咗一句又好精彩嘅説話，即係講個過程啦。咁其實就係我係即係開頭就自己拍，咁拍嗰陣時就即係開頭就
即係開頭就呃細路㗎啦，即係揾啲細過我嘅嚟拍。拉尾啲大人咧就叫我，喂，我嚟做啦。咁就我啲片咧就係我可能即係14歲 around 啦，即係嗰陣時啲即係可能啲幾十歲嗰啲人咧就係我嘅演員嚟嘅。嗱，即係嗰陣時就覺得哇係啊，即係特別係嗰陣時真係好細嘅，好細好僆仔咁樣啦。咁然後就一路做啦，咁做拍出嚟咧，只係玩翻下，其實都係。即係不學無術啦，咁我都又唔係讀呢啲，又唔係咩，咁都係自己玩下咁。咁啊玩到差唔多咧就差唔多咧就係點樣咧？即係聽心機啊，又聽心機咁聽到咧就訪問一班人，訪問一班人咧，咁佢哋就叫做佢哋叫實驗電影叫即係一班咁嘅人啦。咁裏邊咧就其實咧就有咩咧？有羅卡啊、石琪啊、吳宇森啊、金炳興啊，即係嗰啲咁聽咗之後咧就哇好勁啊！原來我仲開頭仲我一個人喺度拍嘅啫，咁原來仲有一班人玩緊㗎喎。咁於是即刻就寫信去電台嗰度問啦，我話我點可以識到呢班人啊？我點可以跟佢哋啊？即係跟佢學嘢啊！即係嗰啲咁樣。咁拉尾咧，好似拉尾好耐，嗰封信又翻嚟嘅。咁佢話咧就係話佢哋都各散東西㗎啦，有啲去咗意大利啊，有啲去咩之類啊，即係嗰啲咁樣咯。咁就即係都即係冇好刻意去幫我去咩咁樣啦嚇。咁但係都好啦，即係知道佢哋即係知道有班咁嘅人啦。咁直到拉尾拍下咧，就係開始喺我個圈子裏面咧，小朋友好似而家 Facebook 咁樣個圈子，嗰陣時未有 Facebook 啦。咁咧就係好多人傳啊，人傳人啊咁樣。喂，有條僆仔拍電影喎，真係好犀利喎！咁就一路傳出去，傳出去咧，然後就開始咧就係有啲朋友叫朋友咁就走嚟我屋企咧，就係喺我屋企嗰度睇戲啦。咁我又放俾你睇啊，咁啲人啲人好興奮，我哋更加興奮啦。咁於是咧就係一路慢慢咧就由啲普通嘅人啦，咁啊識下咧就有啲就係電影嗰啲人啊，我喺電影嗰度，仲有一度仲好玩啊！我嗰陣時喺美利都大廈住尖沙咀喎。咁有次借咗朋友一套鼓，嗰陣時個個都玩吉他玩鼓啊，咁然後哇打咗一輪鼓，咁然後咧就係打咗冇幾耐咧，就有個人咧就敲我門，然後話：喂，你中唔中意睇配音㗎嚇？咁樣嚇，咁原來點解咧？原來我樓下就係配音嘅，佢根本配唔到。咁嗰陣時咧就係走落去睇咗佢學嘢啦，睇咗你配音啊，睇咩？因為我一唔去睇佢驚㗎，驚你又打鼓啊！根本都配唔到，咁啊於是就咁啊開始慢慢就識一啲咁人啦。咁直至有次就有啲又係做電影嗰啲人咧睇咗，即係慢慢識咁識咗就又介紹俾人睇，介紹個人俾我，喂，呢個人係張徹嘅副導演嚟㗎，即係即係走嚟嘅。咁個其實就吳宇森咯嚇，吳宇森啊，即係嗰陣時小朋友就識得佢，咁佢嗰陣時都好細個，但係佢就好老氣橫秋，做拍片唔係咁拍㗎，要放下啲白鴿㗎，係嘛？你都冇放白鴿係嘛？不過佢就係即係我哋啲即係前輩啦。咁嗰陣時我都唔係做呢行，咁佢就俾好多意見啦。然後佢又拉尾又介紹人，咁又介紹一個即係同耶穌差唔多嘅人，即係點樣咧？呢個人咧就喺美國讀電影嘅，佢介紹哇，直情我真係音樂都起埋啊！識到一個咁嘅人，即係喺美國讀電影啊！咁佢嚟到呢個人係好朋友咯，好朋友到拉尾就即係而家都好朋友咯。咁就佢就最早期俾好多電影嘅知識俾我咯，即係講電影係乜嘢，喺美國係點樣，又或者係美國香港係叫實驗電影，喺美國咧就叫 underground film。underground film 裏面有咩人咧？有 Andy Warhol 啊，有咩個即係佢哋啲片又會點樣啊？咁啊俾好多啲資訊我咯，咁我就開始又識多啲咯。咁然後咧就到差唔多就一路群咯，一路群咧就越嚟越多嗰啲，即係入到個即係可以咁講，可以入到個圈子，入到佢哋嗰啲圈子係啦，即係有啲就係即係有啲咧就係做電影嘅，有啲就係中意電影嘅。咁啊嗰個羣即係一路越群咧就越好玩。拉尾群到拉尾又識咗啲啦，咁識咗啲咁就係幾好㗎。有嗰個人就窒到我抽筋㗎，係唔係電影嚟㗎呢啲？電影唔係咁樣嘅，咁你咪學到嘢咯。咁啊即係又係喎，我咁樣
做好鬼，即係好冇內容。咁佢就電影係其實可以做好多嘢嘅，你都唔怪係電影嚟嘅，即係嗰啲咁樣。咁就又去改良，又去學習咯。咁即係成個過程就係好多嗰個學識咧，就唔喺學校，但係好多喺啲中意電影或者做電影嘅人，即係俾好多呢啲知識啦。同埋仲有一樣嘢，我有個特點咧，就係多拍啊！即係冇人比我拍得多嘅，即係我係成日都拍嘅。其實到今日都係嘅。哇！咁你咪勁過王晶？唔係嗰個拍就係唔係揾食嗰種拍，爭到好遠啊！即係有擔到拗嘢，係唔係揾食㗎啦？唔係揾食，所以有時阿 Teddy Robin 嘅老婆咧，直情唔可以唔可以。我聽完問點解？如果係唔係都影嘅？所以咧就即係真係好咩嘅，就算我而家咁嘅即係咁嘅裝備啦，其實我都有孭住架機咧，順住好犀利嘅！我有呢個機，呢個機可以拍4K 啊，拍1000格 slow motion 啊，即係咁樣嘅，所以都幾嗱咁你我有時而家好輕嘅，出隻細架咁樣咧，咁就你好容易就可以記錄到街邊嘅嘢或者朋友嘅嘢或者之類咁樣咯，咁然後慢慢翻去就剪啦。哇！真係好犀利喎！聽你咁講，一個由少年到而家，你即係到老年，而家未咁講啦，成熟啲。喂，但係對一樣嘢，到今日都仲有咁有興趣。好少人會咁樣，即係話中意一件嘢，中意幾十年。都唔係㗎，啲人中意女人咁一世都中意女人。我哋都係中意男人。咁我先驚㗎啫。一樣，統一。咁我識到呢啲咁多，即係話所謂猛人勁人啦，咁啊一定係豐富咗自己嘅即係個電影個觸覺啦。咁幾時先即係話正式加入電視圈啊？加入電視圈啊？其實就係有一次就係點樣啊？有一次咧就係學聯搞咗嗰啲叫實驗電影比賽，咁然後就嗰次咧就點樣咧？加埋咧，即係可能都有成40部戲去參加比賽。咁然後咧，其實但係40部戲裏面咧，有4部咧都係我嘅。咁都得圍標咁咪？圍標啊！大聯盟啊！咁然後咧，佢就有5個獎啊，係有5個獎。咁你攞4個？冇啊，就係哎呀，真係所以真係一生遺憾咯，就係攞得3個。爭一個啊！張國明，跟住又張國明，究竟哇！當場全場啲人話咩事啊？攞3個，跟住都一鳴驚人啦！應該呢啲咁樣喺度傳開去㗎啦。咁就即係講埋咧，其他仲有兩個，一個就係阿吳宇森攞㗎咯。哇！吳宇森攞一個啫，因為佢得攞一部啊，佢犀利㗎啦，即係百發百中㗎啦。我都係4個先得3個，佢1個就有1個。哇！4個同3個就犀利啊！咁仲有一個咧就係阿黃國少啊，都係拉尾而家做到。係啦，即係嗰個年代大家都係細路仔啦，咁就呢5個獎個分配就係咁樣。哇！你好犀利喎，已經即係呢個少年時代已經係啊，即係都即係撞彩咯，即係真係人海戰術咯嚇，咁啊卒之就贏咗出位咯。咁然後就開始就即係好有報紙啊，或者有電視訪問啊，即係咁開始咧就覺得哇！即係以前即係我阿哥講嗰句你字咧就係 nobody 啊，咁覺得咦好似有深深地喎，somebody。咁所以咧就即係嗰陣時幾開心嘅，即係其實未試過心機嘅訪問啊，電視有訪問啊，咁咪覺得好開心咯嚇。不過你唔會諗住轉行啦，嗰時已經肯定應該成個焦點一定係都喺呢投身呢個都唔係㗎，都係即係我喺圈外玩下咯，即係唔係嗰種，即係唔係啊，即係唔係，即係都唔敢去妄想嘅。總之要記住阿哥嗰句説話咯，就1個字就夠咯，都唔係1句。真係你要知道自己乜料先啦，即係嗰啲咁樣啊，真係要好清楚。咁然後拉尾咧就係其中有個人咧就走嚟我屋企拍門啊，拍門咧咁就我打開門咁哇好多人去望住佢咯，咁嗰個人就我打開門啊，真係話我真係就係 Teddy 啊 ，Teddy 咁啊佢就話即係佢喺
佢喺鹿嚟嗰度咧就攞到我個電話，咁其實打俾我嘅，咁然後咧就走嚟揾我咯。咁我你揾我做乜嘢啊？咁佢話喂，我又想跟你學拍電影喎。嚇，跟我哇！嗱呢度咧，我哋要休息一陣，因為呢度真係好聽啊。泰迪羅賓應該嗰時紅啦嘛，好紅，超紅，超紅啦嘛，Playboy 啊嘛，音樂啦，音樂啦，好勁！突然間話上嚟學，跟你學電影，嗰時你應該又係細路仔嚟嘅啫。細路仔啊，細路仔！呢度咧真係要休息一陣啦，賣個關子，轉頭翻嚟要張導繼續同我哋講一講啦，真係。有一個目標嘅，要讓啲長者開心。後生同事會有好多新嘅 idea，佢好似時裝展呢啲活動啦。夢想做飛機師嘅時裝設計師、珠寶代言人，我係老師咯。同婆婆會有好多私底下嘅交流啦，去了解佢嘅故事啦。嫁女嗰陣時嘅飛機師都去飲㗎嘛會。我未學開㗎，好想做㗎嘛，願望嚟㗎嘛。因為我好想呢啲退休人士能夠攞到佢哋晚年生活裏邊嗰個 meaning。超額完成咗我哋今次呢個活動嘅。即係淨係睇見佢哋個開心樣咧，淨係哇值得晒。人生路上，每個香港人都有佢哋嘅夢想。人際明白到互相鼓勵，尋找生活意義嘅重要。秉承住呢份精神，人際跟香港同仁共度半個世紀，繼續美好嘅明天。出嚟個 catwalk 最後咧 ，that was quite a catwalk。其實三隻字應該要斬開解釋。斬開嘅，即係斷捨離係三個 stage 嚟嘅。即係斷咧就係斷絕唔需要嘅嘢啦。咁捨就捨棄多餘嘅嘢啦。咁離係即係一個狀態咯。最高層次就係脫離同物品嘅執着啦。即係你會喺度諗啊，點解日本人屋企咁少嘢嘅可以，或者可以咁整齊咁乾淨，或者你睇一啲即係啲家私嘅書，你會哇得唔得㗎？咁少嘢但係好正喎。咁自己嘗試下睇下得唔得咯。其實係得嘅。呢個電話我而家當下仲用唔用呢？如果我用嘅，即係 keep；如果唔用嘅呢，即係趕佢走啦。好，嚟到第二節福為人間，咁啊小米好似上回講到啊泰迪羅賓咪敲門啊張國榮屋企係嘛，求教於佢想拜你為師喎係嘛？泰迪羅賓喎，嗰時好紅喎。即係我細個嗰陣時，我爸爸媽媽都話：喂，我話最紅邊個啊？嗰時指住呢個就係最紅啦。嗰時我最記得我爸爸媽媽睇電視嗰時，哇！咁一開門你咪即係你話嚇死你啦！嚇死啊！淨係包括我附近啲嗰啲鄰居都嚇死啦，個個手指指。即係我自己係當然真係呆晒咯，即係唔相信啊！唔相信啊！咁佢咪走嚟咁啊，佢就。即係我話，你揾我做咩啊？我想揾你學下電影啊，得唔得？我揾你唱歌。係啦，我幾驚啊！幾驚揭發咗我最叻嗰樣嘢，即係今日都未人知道。啊，咁然後就開始你應承佢。唔係好，即係好玩咯！你識到一個咁嘅人，你已經真係即係你嗰啲咁後生添喎，係咯，即係開心到哇！仲要走嚟你屋企喎，即係佢唔係約我出去喎，即係你屋企嚟揾我，即係覺得係，即係唔係真係毛都鬆晒啦，即係哇！開心到犀利啦！咁然後就識咗佢咧，然後咧就佢就講俾我聽啦。咁佢就其實佢好中意電影，即係嗰陣時佢未做電影，佢成日唱歌啦。係啊。咁啊，然後咧佢就想去去讀電影，佢想去讀電影。讀電影讀電影，咁然後咧就話，但係讀電影咧就係其實佢自己好多嘢都唔知啦。咁佢話睇過我啲嘢，咁然後即係又聽好多，有其中有個人就讚到我好過分嘅，嗰個叫陸離咁，陸離就讚啦，呢個靚仔好咩嘅，好咩嘅，即係咁啊就讚到好犀利，咁佢就走嚟識我啦。咁啊然後就咁佢就想做一個作品，佢話嗰個作品咧就希望拍咗出嚟又可以自己一路玩一路學多啲嘢啦。咁然後咧就佢攞呢個作品咧拎去入學，即係拎佢入學校。入學校咁然後咧然後咧就話兩個一齊做，咁我哋兩個一齊傾劇本啊，一齊製作啊，即係嗰啲咁樣咯。咁然後就不過最重要一樣嘢咧，我就問都唔使問佢，都講咗，錢就全部佢出，即係我冇錢啊。咁於是咧就咁啊同佢咧就係差唔多即係一見如故啦嚇，直情係
由嗰日開始咧就差唔多真係你同佢都不定一日就見，夜又見，日又見，夜又見嘅，咁咪即係度古仔啊，然後即係就算唔係度古仔都好，我都好中意跟佢周圍去睇下啲波場啊，唔係波場係音樂場真定假嚟㗎？即係睇佢哋去周圍玩音樂啊，好好玩啊！即係好開心，同埋嗰陣仲開心咧，就有啲佢好多即係好多啲音樂會咧，即係Jose Feliciano 啊、Bee Gees 啊咩之類啊 Santana 嚟香港啦，咁就去到阿張你嚟唔嚟啊？哇！免費睇 show 啊，咁好正咯，咁就跟佢去睇 show。咁啊，其他時間咧就一齊度古仔喺度拍咯。咁差唔多有超過6個月嘅時間咧，真係朝見口晚見面，朝見口晚見面咁樣。呢套實驗段已經跑6個月啦。唔係，即係又跟佢睇嘢咧，又玩啊，即係相識佢啦。咁然後就卒之就拍咗一個古仔出嚟啦。咁個古仔咧就係差唔多好似係35分鐘左右嘅嚇。咁30分鐘即係當然主演都係阿 Teddy 啦嚇。咁然後裡面仲有佢啲朋友啊，即係嗰啲咁樣嚇。咁最後佢入到攞住呢個作品，卒之佢就預備揸住呢個作品咧，就拍完之後差唔多佢就 say goodbye 去到加拿大。咁佢話攞住呢個作品，即係去入學校啦。咁然後就差唔多佢就嚟去嗰陣時咧，咁有次佢夜晚打電話俾我咯嚇，打電話俾我就話：喂，我哋同一班朋友食完飯啊，我話食完飯㗎啦。喂，有啲朋友想睇下我部戲啦嚇，你可唔可以攞過嚟放俾我啲朋友睇啊？咁樣即係攞埋放映機啊，即係咁樣。咁於是咧就走去放啦。咁就走去放嗰時咧就都好開心㗎，即係全部都係啲熟口熟面嘅人啦，即係有簡而清啊、伊達啊、胡燕妮啊、康威啊、仲有啲咩啊，即係好多嘅，即係佢胡燕妮喎，係啊，哇，好犀利咁樣。係啊，好開心。總之咧，去到嗰度你個 party，你已經覺得啊，即係好似我啲咁嘅你變咗入去。哇！嗰時即係我諗你都係20歲到未啊？嗰時around 咯，我都唔記得咗啦。哇！好犀利，可能20歲，即係你已經識到。可能未到，唔知係未到添啊！around 咁啊，真係犀利啦。咁樣。跟住阿泰迪羅賓就去咗加拿大讀書，即係讀電影。呢個古仔未完，呢個飯局未完。嗰個飯局咧就係放完片之後咧就係即係啲人就好犀利好犀利啊咁樣啦，即係唔知真心定假㗎啦，多數都真嘅，咪都係真㗎，唔可以咁講人哋嘅。咁咪其實都係真嘅嚇，真係幾好睇嘅嚇。咁於是乎咧，我哋都覺得係。咁總之其實都係啲小朋友拍嘅嘢啦。咁但係咧就係最後就係我執緊機嗰陣時咧，咁啊有個人就走埋我身邊，喂。張國明，你有冇興趣做電視啊？咁我就好彩冇食飯啫，咪攞晒出嚟。咁於是乎咧就係即係嗰個係孫旭標咯。孫旭標啦，咁於是乎咧就開始就去咗電視台啦，即係咁樣。咁即係我哋冇讀過電影，冇做過嘢，咁就自己去玩下。咁好似啲咁嘅機緣咧，就無端端就開始入咗電視台。咁入大嗰間定係入細嗰間？入大嗰間，入大嗰間就係但係入咗去之後咧，佢就發現有個問題啦。孫旭標發現問題，呢條友唔識嘢嘅。咁啊真係啊，其實我真係唔識嘅，即係我識拍8米厘啦。咁但係入到電視台係另外一個作業嘅方法嘅。咁淨係咧，我屋企咧又冇電視都有拉尾有電視，但係電視都係對我嚟講都係好奢侈嘅啦。咁但係即係我每日去睇，即係。入到去咧點樣咧？即係我屋企得1架，但係嗰度咧每日咧你可以睇到20架咯。一紮電視機喺度，睇到我淨咁咪又我做嗰陣時做 PA 啦嚇，即係輔導啦，咁就要負責 count down 啊，即係嗰啲嘢啦，咁就又要用英文啊，咁啊 20、19又好鬼辛苦，但係啲電視好吸引佢，即係好多嘢都收唔切啊，收唔切料啊，即係哇好。即係又要咁做，原來係咁嘅，原來咁。我以前拍8米厘咧就好簡單啫嘛，即係一個人咁啊拍咁啊剪咁啊做，咁啊去到電視台咧係一紮人去做啦，咁即係要係同埋所有嘅嗰啲技術咧科技咧都係即係我嗰個知識之外嘅即係直情係哇淨傻晒啦，咁傻晒咧淨係。即係佢覺得我係傻仔咁樣，真係傻咁，真大佬我唔識，即係咁樣啦。咁拉尾慢慢咧就係有另外一個更好嘅時機咯，咁就識咗
嗰陣時麗的啊，麗的有個人咧就傻傻地嘅，咁嗰個人咧就係叫吳成歡啊，吳成歡啊，咁佢咧就係佢係啲麗的裏面啲總監嚟嘅嚇，即係好高級嘅，咁就但係佢又中意玩實驗電影嘅，咁啊喺大約應該就喺實驗電影裏面識到佢咯，咁傾開偈咁就話我而家去做啊，不過就做得好辛苦啊，咁然後佢話咁啊就傾開咁佢話我呢邊就請人喎，即係咁樣咁我就走咗過去嗰度做。咁都係去做咩咧？都係做翻 PA。係個性質係咩？性質係做咗1個月到嘅，可能1個月到唔知4個月到嘅定1個月啊，做咗4個月嘅 PA 啦，做咗4個月 PA。就跟住個麗的都係延續呢個做 PA。係啊，去到第都一樣，都係佢其實我喺TVB 嗰陣時就係做 promotion 嘅 PA。咁就去到嗰度佢又係 promotion，咁咧就係即係拍啲宣傳片啊，即係嗰啲咁樣啦。咁就其實咧就係去到咧就去到麗的同無線嗰陣時咧，即係喺無線我可能做咗大約係唔知6個月啊 round 咁樣啦。咁然後去到麗的咧就係呢6個月好犀利呢6個月，即係我好似係即係入咗電影學校多過6個月嘅，因為佢全部都實戰啊，所以嗰啲即係嗰個成個工作嗰個內容咧，就同埋蘇標就都刻意即係教我啦，即係拍promotion 咧，就其實咧就最重要咧就4樣嘢或者係2樣嘢，兩樣嘢咧一樣咧就 audio， 一個就 video， 咁啊你知啦，有4樣嘢係咩咧？4樣嘢咧就係嗱，你呢一個咧就係攞人哋嘅 set 文啦 edit 好咗去啦，然後咧你就放一個音樂落去啦，然後再放 caption 咧，咁咧呢4樣嘢夾埋咧，咁就係一個好即係如果你諗得好咧，就係一個 promotion 嚟啦，即係咁樣，好似呢啲咁樣啦，係一個但係。嗰陣時我真係乜都唔知啊！佢講嗰時，哇！佢真係唔係淨係講呢4樣嘢，仲要講即係70-80樣嘢，哇！真係幾咩㗎？咁但係到我過咗，即係我一路去練習，一路去學啦。咁到我過咗去麗的嗰陣時咧，就係哇！即係呢扎嘢咧，就好似如來神掌啦，第9式就出嚟，突然間爆咗出嚟。即係學咗，即係8式喺 TV 學咯，然後基本式，即係你去到咧，你就消化到啦，消化到咧，然後咧慢慢就係開頭真係消化唔切啦，消化到啦，咁你我咪攞翻去講嗰啲嘢，做嗰啲嘢，然後咧就係即係係啱曬嘅 RTV 啦，RTV 啊仲更加好咧，就係 RTV 佢哋根本咧就係真係嗰陣時即係跟嗰個導演咧，嗰個導演咧就係即係同你有啲相同嘅，係咁好中意賭馬。呢個圈子都知㗎啦嘛。哦，於是乎咧就即係佢都係即係大部分時間咧都要跑啊，即係叫你拍咗佢係嘛咁啊，係嘛？肯定係咁樣啦，啲導演。咁於是乎咧就係好快咧，我就即係同埋佢仲有嗰個導演咧，佢都唔想做呢啲 promotion 嘅嘢咯，佢想做第二啲更加偉大嘅嘢咯。咁於是乎咧就好多嘢就係即係俾晒我做啦，俾晒我做咁我好快咁啊做咗嗰個導演走埋添，即係走佢唔知去咗外國定咩咁啊，即係走咗之後咁我問吳成歡點啊咁你繼續做咯，咁啊我於是咧就即係收 PA 嘅錢，然後就做導演嘅嘢咁一路做咁啊其實都好開心嘅，即係有機會即係以前我係要1毫子1毫子儲先買到飛啦，咁而家有錢收喎，有得玩喎，咁咪一路玩咯，咁啊就係玩嗰陣時就越玩越開心嘅，真係好開心嘅，真係哇！真係又有飯食，又有嘢玩，又有哇！真係你即係開心到好犀利，總之啊，開心到係好犀利，同埋即刻就肥啦。但學聽你咁講啦，即係你去到麗的啦，終於學嘅嘢我全部都即係叫哇我爆啊！跟住係咪再翻無線咧？你要過咗好耐㗎啦，過咗差唔多做咗差唔多有3年到啦，係麗的做 promotion 做，咁一路做咧就係一路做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心裏面咧都係同好多即係話走咗個導演一樣咧，都唔想做 promotion 嘅，即係我希望都係拍 drama 或者之類。咁但係又即係你即係譬如你越拍得好嘅嗰啲老細越唔想放你啦，咁就根本就唔想你搞第二樣，你就搞呢樣嘢咯。咁然後又有啲，但係都好玩嘅。其實 promotion 都好玩嘅，好玩咁咪就成日去玩啊。咁就諗好多，即係人哋冇諗過嘅嘢咯嚇。即係其實我嗰陣拍8米厘都係嘅，即係好多嘢即係8米厘係做唔到嘅，但係我可以用8米厘做到嘅，包括好多啲
啲倒拍啊，或者咩，即係好多嘢咧，即係你諗方法去做出嚟咯，即係咁樣嚇。咁然後就係喺嗰陣時喺麗的年代都係啦，麗的就都會有一個到最後嗰一日咧，麗的最後嗰日，即係話亞視最後嗰日咧，都有一個最大嘅特點嘅，就係佢個特點就冇乜錢，所以咧就係即係冇乜錢俾我玩嘅，咁我就要用冇錢嘅方法去做一啲嘢出嚟嚇，咁樣然後就咁所以冇錢又做到啲嘢，咁啲老闆就會就覺得好特別喎，好特別喎咁啊，咁甚至即係點樣到後期咧就係黃石照嗰陣時就犀利，黃石照入到嚟咧，即係嗰個差唔多可能就係麗的年代最輝煌嘅時間嗰度，哇！直情係即係風起雲湧啊！哇，好犀利，樣樣嘢都即係佢捉到呢個人掂咗，哇！嗰個人就好又上啊，或者佢又諗好多 promotion 嘅嘢啊，或者諗好多即係諗好多嘢。嗰陣時真係睇起上嚟，即係甚至去到咧就係。無線有節目要站嘅，即係哇！轉嚟㗎係嘛？即係嗰陣時好犀利啊！嗰陣時好犀利啊！嗰陣時好犀利，好犀利嚇。咁然後就好多嘢又比較放手咯。咁都總之你放手，但係你唔好用錢就得㗎啦。咁咧就嗰陣時我就做，即係我諗好多嘢方法，點樣去 promote 10大奇案，我點樣去 promote 10大刺客，即係嗰啲咁樣啦。咁你就越嚟越大膽啊！咁其實嗰陣時冇錢咧，其中一個過程咧就係佢成個電視台得2個 film crew 嘅啫嚇，即係人哋無線就10幾個，咁佢得2個，咁所以咧就，但係我想自己拍，即係我唔想 cut 人哋啲 footage，我覺得嗰啲 footage 我自己都覺得係即係比較一般啊，咁就可唔可以拍出嚟好啲咧？咁就係根本即係我去 book 想 book 啦，然後嗰個管攝影機好得你要1日定2日咁啊2日辛苦啲1日啦，好唔好啊？我好得嗱2個月後咧就得啦。我2個月嗰個節目做完，咁啊拉尾就同阿吳成歡講啦，我話可唔可以我話識拍8米嚟啦，我話可唔可以你買一個攝影機等我自己拍啦，我自己做啊，一手一腳去做啊。吳成歡，你同我講笑定講真先？咁拉尾咧就係即係根本冇可能有錢去買個攝影機啦。咁但係咧就奇蹟又耐唔中又出現咯。咁啊卒之咧有一日咧就吳成歡就走嚟，所以好大細路嘅，到今日都係大細路嘅，又生得細粒啦，所以更似細路。咁啊就一日就走嚟同我講啦，喂，有個攝影機啊咁樣啊，我話發達啦，咁樣佢直情佢話新聞部有架攝影機，嗰個攝影機叫 Bolex，係上鏈嘅，要搞嘅，上鏈就唔係用電上鏈，不過鏈就斷咗嘅。然後咧嗰陣佢有自動七缸，佢自動七缸咧都壞咗嘅。咁咧而家你嗱有個攝影機你要唔要啊？咁你俾我做咩？俾個爛嘢做咩真係？咁啊原來佢話得㗎啦，佢話我已經 check 過㗎啦，check 過就點樣？去問埋價，即係佢話光圈唔好整啦。光圈咧你可能自己買個100零蚊嘅自己去 check。咁啊如果個鏈咧佢話已經去 check 咗啦，我整翻嗰條鏈咧要600蚊。600蚊整好條鏈咧，你有得玩啦，即係咁樣啦。咁於是乎咧就哇開心到死咯！咁就嗰陣時開始咧就係即係我就自己成日即係攞咗即係以前影8米嚟咁就成日有架16米離機自己成日喺度玩咯。咁我玩咧有好多嘢玩嘅，玩過不停嘅，玩過不停就係除咗就咁拍嘢之外咧嚇，咁自己做戲劇啊，自己剪接啊，咁即係做晒咧。咁啊佢又可以影單格啊，又可以整 animation 啊，即係甚至咧有次咧就係嗰陣時喺 TVB 學翻嚟嘅 TVB 咧每做嗰個 promotion 咧，佢都會放一個 TVB logo，咁啊有個音樂咁啊放出嚟。咁於是咧就係我都好可以咁做喎，整翻個麗的嘅 RTV logo 喎咁樣。咁然後咧就點樣可以整得好睇咧？咁啊喺度諗咯。咁於是咧就睇咗一條外國嘅 logo 嘅片啦。咁嗰個 logo 咧就係係點樣咧？即係用電腦做嘅。嗰個 logo 用電腦做嘅。然後咧就係一個圓圈咁樣，個圓圈好似一個成鐵咁樣，一個成鐵咁樣扭一扭，哇！即係嗰個字咧就出咗嚟咁樣咯。哇！呢個 effect 好喎，呢個 effect 咁，但係佢用電腦，我用人腦。得唔得咧？卒之咧就係點樣好喎呢個 effect。咁於是咧我就做嗰個行為咧就係點樣？
將佢嗰條片咧，即係佢個 video 嚟嘅 video 嗰條片咧，咁我就用個10米機咧就影咗佢，影咗之後咧，將佢變咗一格格嘅菲林咯，然後再將嗰一格格菲林咧，我哋揾個放映機投射翻出嚟咧，就佢咧就唔知咩 TV 咁之類咧，我就將佢變咗幾個字就 RTV，即係佢一樣一個波咁扭出嚟，咁你就咁啊，其實用一張黑紙就寫咗啲白字咁樣咯，然後咧就係我再諗，即係我可唔可以做得仲好過佢咧？咁啊，再諗，咁啊諗一啲嘢咧就係即係我想整一啲金線啊，即係好似呢個 logo 轉裏面咧係啲金線咧閃閃下咁樣。咁點做咧？咁啊於是乎咧就諗咗個方法就係試下得唔得咧？就買咗塊啲膠片啊，然後就戒咗佢，即係好似而家啲你都會睇到膠片，即係戒咗佢之後，然後打啲黃光落去啦，即係校色校到金色咁樣咧，然後就將嗰啲因為揾個片去轉佢，咁啊就 key 入去嗰個白色嘅 RTV logo 裏邊。哇！但係70年代喎呢個時候。係啊，所以就係都即係人老勝天嘅有時。哇！你真係好犀，即係你係其實係可以咁講，你真係嗰個腦筋係相當之犀利喎！即係從你12歲。唔係中國人就係咁樣噶啦，即係窮就要變咯嚇。但係你就係咯，即係變出嚟。有啲人真係做窮一世。做呢行都未開竅，我都見過，真係我哋好犀利。啲人嘅嘛，有啲人而家新一代仲犀利啊！我就有女都勁到我抽筋啊！我女話我哋成日話我哋咁歐嘅。啊呢個你阿女嗰啲咧就我哋休息一陣，下一節咧翻嚟就講下真係。我根本上乜嘢都做唔到，其實真係壓力好大。喺我最困難時期，曾經得過好多人幫助，校姐揾咗個朋友俾我買呼吸機，同時亦都資助我去讀 MBA 嘅課程。呢一溫嘅時候，人際嘅基金請咗個工人照顧我，媽咪就可以冇咁辛苦，日日咁樣勤嚟勤去咯。我負嘅社會太多，有人嘅話就應該多啲回饋社會，因為我回饋到嘅嘢比起講得嘅嘢。真係微不足道，希望將啲早教我嘅精神傳承出嚟。正等於賴海榮嘅信念，人際好珍惜我哋香港700萬人呢份同舟共濟嘅精神，堅守呢份誠意，微小嘅力量，同大家共度人生順逆半個世紀，並展望將來。一個 Bitcoin 買2個 pizza， 一個 Bitcoin 咪即係600蚊喎，咁咪300蚊個 pizza。啱啱出嘅時候，啱啱出幾錢啊 ？Bitcoin 啱啱出嘅時候嘅 selling point 係幾錢啊？一個 Bitcoin 係買2個 pizza。2個 pizza 即係200蚊港紙咯，半個 pizza，咁即係有200蚊、100蚊，可能50蚊、100蚊到啫喎。係啦，升到5000蚊，咁勁過騰訊。係啦，去到2016年嘅時候咧，大概係600蚊美金。去到今時今日，喺中央未打壓嘅時候咧，係去到5000蚊美金嘅高峰嘅，即係一個 Bitcoin 就等於即係10幾倍蚊港紙。哇！係啦，5000蚊嗱600升5000，即係9倍啊，9654。唔係黐線，964係咯，咁即係4萬零蚊港紙啦，係啊，就係一個 Bitcoin，係啦，咁咧嗱，假設如果陳聰你當時喺一個 Bitcoin 可以買2個 pizza 嘅時候，入咗100個 Bitcoin 嘅話，咁你今日會成為咗一個如果入咗 Bitcoin，然之後買咗個 pizza，咁啊真係抌春啊！係咯。我哋講咗好多咧。阿導演佢喺即係電視圈嗰個生涯，不過係前期嘅電視圈，都唔記得問佢即係電影嗰啲，你知佢啲作品好勁噶嘛？有邊緣人係咪？第一套啊，提都冇提過嘅咧，而家係咪？第一套啊，點指兵兵啊！點指兵兵係泰迪羅賓嘅，因為拍住噶嘛，一齊拍噶嘛。點樣會有呢個機緣又撞翻佢加拿大翻嚟一齊拍呢套戲咧？係其實就因為嗰一次開始咧，即係去拍片去放片，咁我就。嗰個機會開始啦，我就入咗行。咁雖然超標叫我，然後我又識阿吳成歡，又去咗，即係去咗麗的咁樣做一輪啦。咁做到差唔多咧，就係可能講埋個古仔咧，都好沉氣嘅。即係點樣？即係我點樣開始即係變做電影咧？即係或者變做拍 drama 咧？就係嗰陣時就最後拉尾就拍咗一紮啲10大奇案、10大刺客嘅，咁有好多報紙讚啦。咁就然後其中有啲咧就特別有似10大刺客咁樣，即係唔知
我借埋佢哋啲景啊，又影埋嗰啲人咧喺個即係同李安嗰個咩，即係飛檐走壁喺殺臥虎藏龍臥虎藏龍即係嗰啲咁樣啦。咁咪又殺咗個皇帝啊嗰啲咁樣啊。咁於是咧就拍咗之後，咁啲報紙賺啊，賺到都好俾面啊，賺到好犀利。咁於是嗰陣時，鐘景輝咧就係即係喺應該係麗的嗰陣時啲製作經理之類嘅。咁佢聽啲人講咗話話好睇，咁啊專登就走嚟就叫我放俾佢睇咁樣。咁於是就放俾佢睇。咁睇嗰陣時佢就講嗰句嘢啦，講嗰句嘢就係話：哇！如果每個人都拍到咁嘅水準咧，麗的咧，哇！真係真係咁樣啦，真係咁樣講。咁我就打蛇隨棍上，我話不如你就俾我去戲劇組拍啊，即係咁樣啦。咁啊，鐘景輝突然間即係佢冇諗過我咁樣講啊，咁佢即係呆咗一呆咁就好啊咁好咗之後咧就好似唔記得件事啦，就咁一直都冇提呢件事啦。咁然後就拉尾咧就係。其實我自己嗰陣時咧就好，即係好主動嘅，好主動嘅意思咧就係即係我係周圍嗌人俾我做嘢，即係直情係，即係我以前又要攞錢出嚟，而家唔攞錢，即係有人工收。跟住然後咧就係可能拍 promotion 咧就個機會咧就都係有 limit 咁樣咯。咁然後咧就嗌啲人俾我拍啊，包括我留人拍啲幫佢拍片頭，即係拍佢哋個節目嘅片頭啊，即係嗰啲咁樣啦。咁就拍咗之後，其中即係拍咗有兩個，即係拍咗幾個啦，幾個咁拍好玩嘅，拍片頭又好玩，即係譬如有個節目叫《斑馬線》咁我就幫嗰個導演啊諗住點樣，即係其實就玩又係好似啲黑白線啊，即係咁黑白線點 key 啲畫面啊，點樣利用到嗰個電視台裏面嗰啲 chroma key 唔係嗰啲 insert key 啊或者之類咁去做好多 effect 就做出嚟，咁佢哋睇上嚟都覺得係。即係冇諗到可以做到，咁我其實就利用到嗰啲可以做到嘅資料去做嚇。咁啊就其中咧就係又幫以前我 promotion 即係嗰個 promotion 個老細宣傳部個老細咧就係張清。張清係我老細啦，係我老細。咁於是咧就係我又佢又拍 drama，咁我又幫佢拍咗一個唔知咩千血啊唔知之類咁，我又幫佢拍咗個片頭咯。咁啊佢。拍完之後，佢就放咗出街啦。咁佢就日日同佢傾開偈咯。咁佢即係而家就喺度自己作大啦嚇。咁其實係真事嚟嘅真係。即係佢就同我講啦，哇！啲朋友讚到我部戲好犀利，佢話個片頭真係冇得頂。撐個片頭啫。即係佢其實即係好玩咯，佢好玩即係佢總之其實佢想讚我啦。咁就係佢又咁樣講咯，咁好好玩。咁譬如其他我又幫過阿劉芳剛啦，即係做嗰陣時有個叫黃淑儀劇場，咁我太太嗰時嗰時佢太太㗎嘛。咁我又點樣揾阿黃淑儀啊？又整啲咩 effect 啊？整咁佢又中意到好犀利咁樣。咁後尾拍完咗都冇幾耐，即係啲時間就過啦。咁劉芳剛又去翻無線啊，去咗無線。咁啊，直到有一日咧，就係阿劉芳打電話俾我咯，咁就即係叫我食飯咁樣啦，咁食飯咧，咁就同我講話我哋而家去管緊菲林組啊，去做菲林組嘅監製，佢係好想揾我過去菲林組，但係嗰陣時即係鐘景輝，我等咗好耐都冇答覆，冇聲氣嘅，冇聲氣，所以一聽見特別係菲林組嗰度咧，真係空前絕後嘅，就係一個好特別嘅機會。係呢個好，你呢個電視歷史上呢個好緊要啊先。因為普通拍劇集咧，都係你要係。即係譬如如果劇集有30集啦，咁係好多個導演做嘅，咁每個導演佢都要，譬如你咧就做1、2集，咁而家就做3、4呢個啦。咁第1、2集咧就係呢個人咧，佢咧就出世啦，咁啊咁然後咧第3集咧就佢又死㗎咯喎，咁然後咧都可能我接到第4啦，呢個人死啦，咁即係咁你係俾一個框框，即係你即係要你一定要跟住佢嗰個成個大情節咁去嘅。咁咧就係根本咧就係可以講係你冇得去創作一啲嘢，咁都係你要即係個監製去 set 好晒啲嘢，然後咧你就係照單執藥，咁你就炒翻碟嘢出嚟，即係咁樣。咁啊就係菲林組咧有就係唔同嘅咧，就係菲林組咧就係全部都係單元嘅，咁佢一個鐘頭嘅節目，咁就係咧就每一個鐘頭裡面咧都有你自己嘅故仔。佢咧就俾一個題目你嘅啫，俾個題目可能嗰個題目就叫 CID， 咁 CID 就講警察嘅，咁你就總之你唔理你啦嗱，警察咧就佢有4個
必然嘅主角啦，有黃元申啊，張雷有啊張雷啊，有啊任達華同埋啊何碧堅，即係4個。咁呢啲你一定要用，但係咧你就總之就你唔使因為前面有咩故仔，後面有個故仔，總之有啲咩案件咧，你就用呢幾個演員去搞一個就 CID 啦。咁啊喺裏面咧就識咗好多啲警察朋友。嗰陣時成同係警察合作嘅，咁啊識好多朋友啊。就聽我哋講好多嘢咁，原來哇好精彩嘅，真係好精彩。咁原來就咁樣就即係咁樣就係點樣？即係都即係總之係叫我你過嚟菲林組，哇！聽見就好開心咯，好開心嘅。然後咧就係，唉，真係我哋仲講漏嗰啲嘢，即係因為張青讚完我嗰陣時咧就係，然後咧就出面有人揾我拍戲，嗰個拍戲咧就係即係叫我去拍戲，咁其實我未拍過電影，我都未拍過 drama 啊，咁佢揾我拍戲嗰個咧就係叫胡樹如啊，胡樹如即係拍咗做卡通，老夫子卡通嗰個，老夫子嗰個係啦。咁佢揾我出去，咁啊就我未拍過戲喎，係拍廣告嚇。佢耐唔中佢又嗰陣時有部叫《大家樂》咧，即係溫拿咁，佢同阿黃霑就兩個導演一齊拍嘅，即係咁樣咧，即係咁佢自己耐唔中都做導演去拍嘅，即係咁樣咯。咁佢咧就話佢揾我出去，咁我話你揾我出嚟做咩？咁佢咧就講，我想你咧就幫我做副導演，我心裏又係一個字喎。咁樣嗱，你幫我咧就你幫我我有部戲我想拍，你幫我做副導演。你幫我做完副導演之後咧，我第2部戲咧，我幫你做副導演。咁爽。咁又唔同喎。原來咁就唔同啦。啱啱想即係講嗰個字嗰陣時咧，就變咗大字啦。咁原來就好開心咯，好開心啦。然後就即係過癮咯，即係覺得我做完一部，我第2部我就可以做電影嘅導演。咁但係咁啊，翻到去電視台咧，咁就但係就唔好意思講啊，唔好意思講就係死啦！點樣即係個老細真係對我好好咯，即係張青即係對我好啊。咁之後我點辦咧？咁啊咁然後卒之就都未去呢件事咧，就因為呢件事咧就係令我咧啲人工咧就係點樣？即係2個禮，即係佢話出面啊胡樹話俾幾多錢我？譬如嗰陣時麗的唔知可能1200蚊咁樣之類咁啊1200，咁啊胡樹啊我俾你1600蚊啦咁嗰陣時。每100蚊都好犀利㗎啦，咁好緊要。嗱咁就好開心咯。咁然後拉尾咧就係拉尾我話唉唔得啊，佢麗的唔俾我走啦，咁我俾你1800蚊。哇！屌啊！拉尾真係2個禮拜咧，我由1200蚊咧變咗3200蚊。即係成個 double 咁滯。係啊，3200蚊啊，即係好犀利，3000幾蚊啊！好犀利嗰陣時，好犀利嚇。咁於是就係。即係講到尾咧，最後咧就係張青咧就真係好好咯。咁佢就講話其實你出去拍電影咧係好大危機嘅。危機咧就係喺電視台咧，真係好真心咯講得係。電視台咧錯完可以再錯，即係如果你拍得唔好咧，冇人會鬧你嘅。即係最多2銀咁啊，佢又咪繼續睇電視，唔使錢啊大佬，即係咁樣。咁啊，你拍電影咧，你拍到一部唔好咧，你啲細都好難翻身，即係咁樣。佢同我講，不如咧你就好好地喺度學，我俾機會你拍 drama， 你拍到熟啦，你即係真係你唔會撞板啊！你咪即係覺得自己即係實牙實齒啦，咁咪走出去拍電影咯，咁幾好咯。咁啊喺呢啲咁嘅傾兩傾就去到即係總之就係嗰個人工就咁於是咧就係哇開心到淨開心到抽筋嘅。咁於是咧但係咧就過咗冇幾耐咧，即係哇淨係。直情鬆毛鬆翼嘅，即係覺得哇，真係幾叻啊！我叻到好犀利。咁而咧就去到差唔多咧就過咗可能1個月到啦，咁啊哇出咗個糧好犀利啦，但係都未到第2個月咧，個電話又響咯。咁咧就係阿劉芳剛叫我過去，咁就話我哋菲林組咧就想做啲嘢。哇！一聽見菲林組咧，已經真係即係嗰個年代咧，真係嘅，即係肯定。如果喺電視台做過咧，即係嗰個一個好。即係大家好湧去嗰個，因為單元你俾你可以個人發揮，即係你唔使去劇集咁，你做第3、第4啦，你第6、第7啊，即係你跟住晒，你根本係好多人啦，菲林就算佢撳掣咁，你就你個即係你唔可以喂嗰個人死喎，你唔可以唔俾佢死。但係我戲嘅咧，我就要生死，我要再翻生，即係咁樣啦。咁但係嗰個就。即係嗰個好難得嘅機會，同埋好多人想去做，同埋嗰個菲林組以前都係拍 video 咯，video 咧就係即係好似話劇咁樣，即係啲人即係全部喺度做戲，咁啊你就
喺個 panel 撳掣，即係撳掣咁即係你係唔同電影嘅電影咧就係每一個鏡頭即係講可以一句對白去練你，即係練得好即係嗰個準程度強好多咁樣嘅。咁於是咧就係，但係我都即係都唔夠2個月，咁我點樣同即係去揾我？但係就呢個部門就精彩到抽筋，我點同張青講咧？即係講即係好大鑊啦！即係正矛盾到死啦！即係我好恨過去，我唔可以同佢講，我唔可以同佢講。真係好咩啦！咁啊就係，但係翻到去咧，直情即係坐喺度幾好㗎，對窗嘅，即係嗰個即係嗰個麗的嗰個位都好咁啊！即係喺度猛嚟咁啊牙到唔知點，我點出口咧？我點講咧？咁啊張青突然間，張學明入嚟我房同我傾啲嘢，我話咩事啊？閂埋道門去，我都唔知點講咯，唔知佢同我講乜鬼嘢啦？喂！黃老闆見到你同隔離嘅劉芳剛傾偈喎，好大鑊！即係你睇到啊，你知道啦，咁我唔使講啦。咁你話我點啊？同佢點講啊？咁講啊，講一輪喎，你喺度做啦，你係咩啊？咁就我話咁啊，嗰度咁即係傾咗輪啦，就係傾到拉尾卒之咧，就係傾到即係佢都知道。留唔到啦，咁啊，但係佢就主動啦，其實嗰度真係好啱好嘅，嘅，跟住講，你去啦，即係咁樣啦，即係好上司呢啲好上司啊！咁然後就過咗無線，無線就係真係無線係我麗的咧就喺點樣喺嗰個貧困裏面去發揮啦，咁啊無線咧就真係去到咧直情喺富貴裏面點發揮，哇！好犀利啊！即係無線。幫你手嘅人咧多到好犀利嘅，即係你攝影機你唔掂得嘅，因為有攝影組喎。但係我麗的我自己揸埋機咧，即係揸隻10米嚟啊，即係嗰啲咁樣，自己做埋剪接啊，做好多。即係嗰邊咧就乜人都有，包括咧就係其中一個最犀利嘅，即係最學到嘢咧就係佢有 research department。哇！資料搜集係啊，即係好犀利嘅，即係我開頭我諗拍警匪片，即係我開頭我問佢哋一個問題佢拍話 CID。咁我問佢CID 即係點解啊？真係我哋知雜差喎，即係其實真係好多好模糊咯。唔緊要得㗎啦。咁然後咧，哇！即係嗰個 research department 咧，就開始咧就即係好似上學返學咁樣。咁咧就講俾得好多資料我啦。黑社會組織係咁樣嘅，警察組織係咁樣嘅，唔知啲咩組織係點啊？然後咧就我哋幾時咧，我哋就會去警察局嗰咧，就帶同你即係一齊同啲警察傾偈啦。唔知幾時了解下添，好犀利嘅，即係嗰種。即係同麗的年代嗰個唔同，麗的嗰個真係我冇嘢俾你㗎，總之你唔用錢你點做都得㗎啦。咁嗰邊咧就係、哇，真係好多人手幫手啊，好多同埋個制度又好犀利，真係好好。咁就真係學到好多嘢，即係喺無線度。咁所以到拉尾最後拍電影咧就係即係真係隨便攞翻一啲喺無線學嘅嘢咯。咁就係嗰陣時就係又識到好多警察咯。咁就揾到。即係同佢哋傾咯，咁嗰啲警察又好幫手啊，咁然後就拍兩套，咁就拍咗兩套都好，即係成為香港其中經典電影啦。邊緣人啊，更加係100套不可不看的香港電影啊！邊緣人係啊，咁啊，大家知你起步都好順利，但係跟住點解會轉咗去大片廠去邵氏度拍？邵氏都係拍戲嘅，拍戲其實好簡單嘅，啲公司覺得你，譬如我拍咗2部戲都掂嘅，咁嗰啲公司咪覺得哇呢個人好掂喎，咁咪揾你咯，我俾多啲錢你。但係拍嗰時拍呢套星際鈍胎咧，係你以前應該有冇即係冇牽涉過呢啲？冇牽涉過㗎嘛？冇啊冇。即係科幻嘅，我記得呢套嘢我記得係當年呢套係農曆。賀歲片嚟嘅呢套，我好記得，因為嗰年第一套睇賀歲片就睇呢套嘅呢一場咁啊，咁拍咗喺邵氏拍咗2至3部戲，兩部，咁感覺點咧？感覺第一樣嘢自己係做錯嘢啦嚇，做錯嘢就係
成功咧就係令到個人狂妄㗎啦，狂妄就係我兩部警匪片都拍得咁好喎，啲人都讚到咁犀利喎，又攞獎喎，咁於是咧就係，然後有啲人咧就會你好有幽默感啊，我話係咩？咁於是咧我就咁我拍喜劇咯，即係咁樣啦，咁樣啦。咁另外咧就係識咗輪胎咧，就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係好中意技術上面啲嘢。咁去到邵氏咧就睇見都係其他公司冇啦，咁就佢有好多啲特技嘅啲器材咯。其中一個最犀利咧就係嗰個有個叫做 front projection projector，即係前景嘅，即係總之而家就係用藍背景或者之類咯，就係電影嗰陣時冇藍背景嘅，就係投射嘅，咁就可以做好多樣嘢。咁譬如我拍咗啲即係好細嘅嘢，咁然後喺度畫面放到好大，咁變到個大飛碟或者之類咁樣啦，咁就係喺嗰度，咁就幾興奮㗎，好好玩㗎裏面嚇，咁就係出嚟咧就係問題啦，問題就係原來我冇幽默感嘅，我真係唔好笑啊，唔好笑。唔係嗰年就咁講，嗰年就即係你遇個對手又好強，因為我記得嗰年係最佳拍檔。唔係最佳拍檔，唔係最佳，唔係最佳拍檔。嗰陣時好似係咩？好似係。咩蜀山啊之類咁樣。蜀山係但係嗰年我記得啊嘛，即係嗰年我冇記錯就係星際輪胎，就嘉禾就龍少爺，蜀山就第二檔。應該係蜀山對咩嘅？但係好似就係問題就係，哇！佢啲特技勁到啦，就係同我啲特技。嗰個睇唔明啊！嗰個睇唔明啊！蜀山嗰個我睇唔明啊！咁一路又大片廠，咁一路就後尾又出翻嚟獨立製片。係啊，咁都。即係覺唔覺得即係電影嗰時個感覺即係有少少失意啊？可唔可算唔算係咁講嗰時？幾失意啊！所以即係你咧，即係其實講真都阿張導都唔得罪講句，你一向都係人稱讚你多啊嘛，即係話你少啊嘛，即係你尤其是由12歲打去都好一路順好順，即係都有人窒我嘅鬧，但係我聽唔到啫嘛。但係一路都好順，跟住獨立製片2套，一路點子擦啊嘛，係嘛？點擦又即係一紮咯。係啊，跟住點解會咁？你拍嘢咁叻，咁突然去廉署工作嘅？點解會突然間即係有呢個決定咧？其實發現咧，其實拍電影咧，其實都係幾係點樣啊？好似係好賭博，我覺得好賭博啊！即係譬如以前喺電視台咧，就係真係咧，即係你拍得唔好都繼續有份工，即係。直情即係張清講嗰啲嘢啊，即係唔使驚嘅，即係總之咧，你有啲嘢睇就得㗎啦。咁即係觀眾都唔要求唔高嘅，因為佢哋唔使錢啦，即係。但係戲院就唔係喎，戲院咧就係真金白銀。啲人行過你，我掹你啲錢，我掹你10蚊、8蚊、20蚊買飛去睇你。哇！咁啲人會唔會咧？咁即係所以咧就係，即係人就唔係好似喺電視台咁樣啦。咁就係所以一定要啲作品咧要有翻咁上下，你先至即係啲人先會入戲院咯嚇。否則咧，真係就同埋好現實咯。你電視台你真係可以錯完可以再錯完可以再錯，即係電影咧你錯一步真係啦。張清講嗰句嘢就真係實驗。所以因為咁樣就傲然我要入廉署工作。咁啱咯嚇，咁啱就係即係做到有啲心灰意冷啦。咁然後咧就係啱啱廉署傾開，即係同有個廉署啲人傾開偈咁都揾人喎。咁於是就試下入去咯。咁就一入去咧就係真係每個月都有人工咯。96年入去啊嘛，唔係96年嗰陣時就係客串嘅，就拍咗之後，然後我又97年我又拍咗部電影係最後嗰部電影啦。然後咧就98年咧就正式入去咁樣。咁就上年退休。唔係15年定幾多啊？都差唔多成就嚟2年嘅啦。點睇呢10多年喺廉署嘅生活咧？即係對你創作對我創作就行第2啦，對我生活就行第1啦。就嗰個安穩咯，安穩同埋人工算唔錯咯，因為佢係紀律部隊啊，啲人工啊，即係都好好咯。咁同埋都學到好多嘢啦嚇，好多即係譬如以前做警察古仔咧，就聽好多警察嘅嘢啊。咁好多警察講嘅都好動聽。咁入到去廉署咧，就聽好多同即係反貪污嘅古仔啊。咁其實都好動聽嘅，好多都好過癮嘅嚇。咁就呢個其中一個啦。咁然後個生活就係真係安定好多咯，安定好多。咁即係即係真係咧，即係以前咧就係拍電影
同拍電台喺電視台唔同咧，就係電視台咧都係時間越過得快咧，你個銀包咧就越即係越腫脹嘅嚇，唔係可能唔係腫脹咧，就係唔會空虛啦。但係拍電影咧就係時間越過得快咧，就係即係你冇做唔到嘢，你冇做到嘢出嚟，冇作品出嚟，你就係冇錢啦。咁於是乎咧就係好多時有呢個咁嘅感覺，死啦，又要嗰陣時又要供樓啊，又要咩，即係又結咗婚啊，又要咩咁你即係好多嗰個生活壓力咯。咁然後就拍電影係真係幾多危機嘅，即係你得你就得，你唔得咧你就真係即係你好辛苦啊！你開戲辛苦啊，或者分唔到紅啊，或者之類啦，咁即係都會。我記得楚原師傅有一年咧金像獎講咗番説話噶嘛，攞個咩終身成就獎就話佢咩拍咗幾套戲，唔得就冇人揾佢。係啊，即係經常。我呢個楚原導演講過。咁而家嗱，即係退咗休啦。咁近年就見到李偉千金咧就步你後塵，咁我唔知佢咪由12歲已經開始識拍，咁可能但係而家就好多人都有啲口碑對佢好好，咁你點去睇你個女而家？佢我諗佢你成日話佢叻過你啊，唔係佢講㗎啫。好彩你講今日咁啊，佢成日話我哋咁歐㗎。咁即係你最近你個女都有啲作品。出咗係啊！佢上次幾好嘅，佢即係仲嗰陣時仲翻緊學，即係喺中大讀哲學。咁然後佢嗰陣時咧就喺嗰個先浪潮嗰度攞到，即係唔知學生組嗰啲錢咧，咁就又攞到7萬蚊。即係跟住就喺先浪潮就拍咗部戲，咁拍咗部戲咧，然後就又唔知又俾佢去咩去意大利嗰度參展啊咩之類啊，咁即係佢哇淨即係總之佢其實揀幾部啦，咁佢可能唔知揀3、4部咁樣，佢係其中一部啦，咁佢就見識咗好多嘢啊！即係佢如果入行，你都贊成嘅。即係冇得反對啦，呢個年代。覺得冇得頂啦，即係唔好去做忽得妹啦。唔會嘅。咁啊，因為時間啦，即係今日都好豐富啊。咁我都即係時間啦。阿張導，我想問你，而家你覺得你人生咧有咩想做繼續？除咗拍嘢，即係有你即係應該你都經歷過高啊多嘅，我覺得低啊。高低起跌都有嘅。有嘅，不過就低啲低嘅先。點睇人生啊？各方面即係教下啲後生仔啊。係啊。教又唔敢啦，不過就係其實自己咧撞得板多，同埋自己係窮人出身咧，咁啊於是咧就係同埋我覺得我最多嘢，除咗我嗰個生活啊，嗰個經濟喺電影嚟咧，其實我好多知識咧都喺電影嚟啦。咁其中咧有2部電影咧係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係最冇得頂、最冇得頂、最冇得頂嘅，即係2部電影。咁嗰個2部電影咧，唔係佢好唔好喎？即係可能有一部其實可能都唔好賣座，但係嗰個內容性咧就俾我係一生受用咯。我覺得可唔可以講下名係邊2套？咁其實2部，一部咧就係一部就係劉方仲，即係黑澤明嘅。講個公務員係啦，起公園嘅。咁佢好精彩就係講點為之一個生嘅人，點為之一個死嘅人，點樣為之一個生嘅死人，點為之一個死嘅生人，即係咁樣。有哲學性啊！好好啊！即係其實講簡單就好簡單嘅。總之你喺人生咧，你就要用到你人生嘅功能咯，即係唔好話 hea 咯。因為 hea 咧就係就變咗活死人啦。即係食到即係好似我咁，又肥屍大隻咁樣，但係你冇內容就細，即係咁樣。咁佢其實幾好噶，即係我睇嗰個戲咧，就都係可能即係都係有 round 可能未夠20歲嗰陣時睇嘅。咁睇咗之後咧，就係我最少有幾個月都喺度諗緊呢一部戲。哇！犀利！真係喺度諗咯，諗。影響幾犀利。即係咪諗？即係究竟我係一個死人，因為係一個生人咧，即係咁樣啦。咁佢部戲可能如果我講過億次咯，我都好想講2句嘅，大約係乜嘢咧？聽唔聽啊？嘥唔嘥時間？嚇，講正啊！OK，嗰個古仔其實就係講有個人去佢係一個好循規蹈矩嘅公務員啦。咁然後咧佢就但係佢每一日都 routine 咁去過佢嘅生活嘅。咁然後有一日咧就有少少問題，就去睇醫生。個醫生就驗到佢個胃有 cancer，咁咧就係話佢仲有半年命，就玩完嘅啦，即係咁樣。咁但係個旁白咧就再講咧，其實呢個人唔係半年命就玩完嘅，佢其實喺20年前已經死咗嘅啦，即係咁樣啦。咁其實所謂死咗咧，其實佢就冇咗佢生命功能，即係佢喺度做嘢咧，都係喺度重複又重複，即係過日神嘅啫，即係為2餐嘅啫。咁佢
冇做到一樣嘢係有功能嘅，你係咁樣。咁但係然後個戲係咪好好睇咧？卒之啲人死咗啦，但係佢個功能喺度發展緊嘅。卒之佢死咗之後咧，佢變咗一個死活人。呢個好犀利咯，黑澤明。係啦。仲做一套咩？仲有一部咧就叫做Man of La Mancha。Man of La Mancha 咧就係中文名咧就叫做係演員咧就係彼得奧圖同埋蘇菲亞羅蘭做嘅。咁然後咧就係其實一個Broadway 嘅歌劇嚟嘅。咁佢裡面咧有一隻好大家都好熟嘅主題曲嘅。咁佢嗰個主題曲咧就係 Impossible Dream。就係 To Dream the Impossible Dream。即係其實咧就係點樣咧？其實嗰個咧就係特別啱我添。即係佢其實佢部戲裏面都好精彩嘅。總之咧就係佢部戲咧就係有一班人即係真係即係一班人佢對自己生命係冇信心，佢對自己係冇將來嘅。總之就食飽就已經發達啦，即係咁樣咯。咁咧然後就有個人咧入咗呢堆人裡面咧，即係點樣俾到個信息佢哋咧？就係做人唔係淨係食飽個肚嘅，即係咁樣就係仲有一樣嘢 To dream the impossible dream。我想問下你嗰時睇呢套電影係幾多歲到啊？都係10幾歲。哇！10幾歲睇細嘅，犀利。咪就係10幾歲啊！年紀大咗之後，你就會，我都識啦。年紀細我又唔明喎。10幾歲會睇呢啲電影已經好犀利嘅，真係。10幾歲，唔係啱啱嗰時就係嗰個，即係好似海綿咁樣啦。即係我要吸收好多嘢，咁就係啱啱好就係一睇嗰啲嘢。一吸收咧就哇，即係吸收到好深入。所以今日就真係我哋學到嘢。我都盡量吸收到啦。吸收到真係。即係一個字一個。我未講我哥最叻嗰句嘢，講埋。其實我哥即係講嗰呢句嘢咧，就係自己都即係知道自己係講大咗，係我啦，係我，即係我即係咁樣。後話喎講完。咁但係拉尾即係你頭先都講啦，即係人生必有起落有落啦。咁我就有啲時間係唔好開心，唔好開心咧，然後咧就係。我老婆咧就話俾我聽，即係佢話俾我聽，佢家姐睇到咧有一間嗰啲改名嗰啲改姓名學嗰啲人咧，就將有2個人嘅名咧就擺咗去嗰個喺佢個即係嗰啲咩，即係去個鋪頭門口呢啲當宣傳嘅啫，小即係嗰啲咁樣係。咁一個咧名咧就係我都好難好覺得好威嘅，一個咧就係李小龍。咁啊李小龍嘅名咧點解佢咁短命咧？因為佢個名。仲有一個咧就係張國明，佢點解咁仆街？哇！真係衰到不得了啊！即係點解咁差咧？就因為即係點解咁差咧？原來咧就係佢咧就係因為個名出咗問題㗎嘛。出咗咩問題？我講。出咗就令即係譬如我特別係我覺得我自己都好，即係個即係到有時有啲艱難嘅地方啦。咁就覺得唉係啊，即係覺得唔係佢講係禍啊，有禍啊。我其實有兩個大禍㗎。有2個大禍咧，其中一個大禍咧就係我去非洲拍《總督奇趣錄》啊。我去咗翻嚟咧就入咗醫院，然後喺屋企咧就住咗2個幾月醫院啦，然後咧就醫院咧就試過叫過3次屋企人咧去睇我最後一面，咁所以咧佢就覺得即係拉尾我又拍邵氏戲咧，我就好高跌落嚟爭啲就死鬼咗嗰啲啦，唔係嗰另外一個黃吉大賊，哇！咁於是咧佢就覺得呢個人咧就係即係話我名咧好兇。即係好危險嘅，即係咁樣啦嚇。咁於是咧，我睇完之後咧，就係其實咁啊。於是唉，即係走去咧，同佢講：你唔好整我個名出嚟啊！如果你咁準啊，你幫我改名啦嚇，你幫我改個另外個名嚇，幫我改嗰個名啦。我話改完之後，你唔好再買我名。所以真係咁我未完，我講完咧就係點樣咧？我改咗卒之，我改咗名啊！我唔係叫張國明，我叫張國明。個國字咧就變咗係有跟國個國，個名咧就跟住邊一個李柱銘個名，即係咁樣啦。改咗個名，即係都係同音，但係就改咗。咁佢咧就計過咧，啲筆畫咧就咁就得啦，即係咁樣。我就跟住一帆風順啦咁樣。咁然後唔係，我咧就印埋卡片，咁咧就成日同人講我改咗名，即係咁樣。咁啊就卒之有次咧就係家庭聚會咧，就派埋張卡片俾我哥睇，俾我哥睇。我阿哥睇完之後，咦？你唔改埋個姓？咁我阿哥我真係俾佢窒到好犀利咁啊！佢話你知唔知啊？佢話你知唔知啊？屋企全家人兄弟姊妹最叻就係你，你就係個老豆改得你個名好啊！你而家因為少少問題你就改咗你個名，不如你改埋你個姓啊！
哇！嗰個勁過個李字好多啊！哇！真係當頭棒喝呢個下真係，一打醒咗真係，哇！我哥講呢個嚇，咁於是我真係邊難曬間別啦，邊難曬邊邊，我叫翻叫咗個名。因為而家繼續喺度捱啦。咁啊，今集真係多謝精彩，學到嘢真係，多謝，有學到嘢，多謝你先。好，咁啊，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咁啊，下個禮拜見，好唔好？ OK，拜拜。